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 師傅。2026年入邊喎，12生肖入邊屬雞嘅人呢，喺馬年入邊喎，好即係唔好呢？事實呢，雞呢係一半一半，雞呢係對感情線呢係好專一嘅。不過今年入邊呢，佢嘅運呢係只係一半一半，好一係唔好啊。屬雞嘅人呢係非常今年入邊係好嘅，你有信，因為佢有吉星高照，空星一定要有。不過佢亦都有化解星嘅問題，所以咧屬雞嘅人咧做咩事情都唔好同人哋計較，計較越多嘅方面嚟講係唔好嘅。海闊天空咁嘅樣咧就比較好啲，所以屬雞嘅無論你男仔女子都好，今年入邊咧係多姿多彩咁樣，我都贊成屬雞嘅人咧去多啲嘅旅遊多啲，去咩嘅地方最好冬天嘅地方咧，屬雞嘅人咧去旅行咧，冇年頭年尾年中都唔去玩喎。咁嘅樣就死火啦！明明有貴人嚟到，都變小人一齊啦。咁樣我都所講啦，屬雞嘅人今年入邊過新年嘅情況咧，包紅包俾人哋一定要出頭，雙對。明明人哋包10蚊嘅，我包12蚊俾人哋，有嘅出頭俾人哋咧，咁嘅樣人哋揾食又好，自己揾食都好，係非常好。咁樣屬雞嘅人咧，明年入邊多啲善事一齊咧，係都係好事一齊嚟。咁樣最緊要明年屬雞嘅人咧，換過嘅荷包啊！咁樣換咩荷包？要換嘅金色嘅荷包咧，就比較好啲喎。最緊要人笑容多啲，開心多啲，唔好幫人哋計較咁多。錢銀嘅嘢睇你自己去玩，點樣去玩嘅啫。有多就用多，冇多就用少，都係一樣啫。今年入邊咧，屬雞嘅人咧，佢嘅貴人咧係屬龍嘅，同埋屬牛嘅。咁樣你着嘅衫係咩衫嘅方面咧？係一件紅色嘅衫啦。黃色嘅衫啦，同埋青色嘅衫，你嘅幸運號碼咧係3同埋嘅5，記得做嘢咧唔好幫你計較，唔好斤計較。屬雞嘅人咧，我係海闊天空咁樣正會好噶。OK， 我係講到呢度啫，多謝俾你哋，係講你哋有知道多啲嘅嘢嘅方面嚟講12生肖嘅嘢，你可以揾我哋嘅助理，你話你見Alan講晒俾你所知道啦。OK，拜拜。